歡迎收聽元網台嘅自然療法與你，我係 Della， 今日會繼續同袁大明自然療法醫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醫療資訊同最新嘅發現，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樂嘅人生。Hello， 醫生你好。Della 好，大家好。今日咧喺報章上面又睇到咧，立到咧有一種個毛病咧，叫做肺積塵啦。咁呢度咧，原來呢個病咧就有一個互助會咧，咁就推出咗一啲嘅物理治療嘅服務啦，俾啲病患者喎。咁嗱，但係其實咧喺個肺積塵，即係以前我諗香港就好多人會有呢個啦，因為係嗰個裝修啊，嗰啲揼石啊，嗰啲咁樣嘅咁，同埋以前嗰個資源咧又係缺乏嘅時候咧，又唔會話戴啲口罩啊，或者係啲有嗰啲過濾啊啲嘢嘅情況咁樣啦。咁所以咧應該咧就有當時嚟講咧都幾多人咧係患有呢種嘅呼吸系統嘅毛病啊咁樣。咁喺西醫嘅角度上面又冇乜嘢可以做得到喎，點樣可以幫你咧將嗰啲塵可以即係喺個肺部啊或者嗰度呼吸系統嗰度走翻咗出嚟咧？咁唯有咧可能就佢哋覺得有啲呼吸嘅困難嘅時候咧，就利用嗰個物理治療咧去幫佢哋舒緩一下啲嘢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喺自然醫療或者袁醫生，你喺你哋同你療法臨床上面咧，其實係咪有啲嘅療劑都可以幫到呢啲咁嘅呼吸系統嗰個出現問題嘅病人嘅咧？即係喺我哋讀書嗰陣時候咧，讀到嗰啲所謂職業病啦。咁呢個嘅嗰個肺塵會呢個肺積塵呢個病咧，英文叫做 silicosis 啊，有嗰隻 pneumocystis，我亦都叫做 stone cutters disease，即係鑿石工人嘅病嘅咁。咁以前你都睇到，我哋細個咧有人都見過㗎，有啲地方咧。嗰啲石子咧就佢未必有個大嘅機器幫你磨碎佢，有陣時有啲工人咧喺度鑿石嘅，咁咧就佢吸咗好多啲石嗰啲粉咯，嗰啲係 silicon 同埋 calcium 嚟噶嘛，咁吸咗佢之後咧，咁呢啲即係你入咗個肺裏邊咧，佢積咗入邊，佢走唔出嚟嘅，咁所以慢慢地咧，即係佢就會出現嗰個呼吸嘅問題啦。咁呢個 suppose 咧係即係喺醫學上咧就叫做冇得醫嘅，即係你佢有啲咩可以幫你將呢啲由你嗰個肺裏邊嗰啲係噴翻出嚟，掹翻出嚟係冇嘅。咁所以咧佢通常咧即係叫做屬於一種叫做職業病嘅絕症嚟嘅，係冇嘢搞得噶啦。咁當然啦，物理治療啊，幫你去做啲或者可能俾啲聞下氧啊，或者諸如此類啦，係舒緩一下啦。咁但係其實咧唔係嘅。喺糖類療法裏邊咧係好犀利嘅，我亦都有成差唔多，我睇下都有成幾十隻療劑嘅，係處理呢種咁樣嘅嗰個肺積塵呢種咁樣嘅毛病嘅咁樣。咁但係當然咧，你要諗到最大嘅療劑，因為你記住呢個係矽 silica 同埋鈣啊嘛咁樣。咁所以個療劑咧係最大嘅療劑咧都係 calcium carbonicum。同埋silicia 咁樣，咁原來 silicia 咧有個好得意嘅症狀咧，佢會將你嘅身體咧入邊嗰啲即係埋藏咗入邊嗰啲物質咧，可以幫佢嘔佢出嚟嘅，可以嘔佢出嚟。不過有啲人俾啲針刺木刺慘咗落去，OK， 咁通常咧都係企度去挑佢出嚟咯，係咪？勾下佢出嚟啦。咁但係你知道咧，有時勾下斷咗啊嘛，咁勾唔得晒，咁點？咁你唔好話走開刀去搞佢啦嚇。咁原來咧，我哋有一個動物療法嘅療劑咧係 silica 咧，你食嗰啲療劑咧，佢可以將佢咧係將入邊埋藏嗰啲刺咧係逼佢出嚟嘅，好得意嘅。即係甚至我都奇怪，嗰啲細胞即係點知道咧？係咪將佢刺咁逼佢出嚟咧咁樣？咁原來 silica 咧係好多時候咧可以處理一啲身體入邊埋藏咗啲問題，譬如有啲膿啊，有啲膿瘡啊嗰啲咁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要用呢個療劑嘅。咁即係話咧，身體嘅細胞咧係有辦法將佢逼佢出嚟嘅。咁我哋喺我哋嘅同類療法裏邊咧，我有好多即係大家都聽過，好多人有嗰個腎石嘅，係。咁如果腎石之後咧，當然咧身體咧都企圖咧將佢慢慢排佢出嚟嘅。咁但係你知道每次個腎排出去嘅時候好痛噶嘛，係嘛？痛得好犀利，有可能會大量出血啦咁樣啦。咁當然咧，如果呢個石係真係好大嘅咧，
即係佢唔可能條管排出嚟嘅。咁佢喺醫學上咧，就唯有用嗰啲碎石嘅方法啦。用嗰啲震嗰啲歐超生嗰啲嚇，有震碎嗰啲石啦。咁但當然啦，震呢個腎嗰時候咧，有機會咧係震壞腎嘅某啲控制我哋所謂血壓嘅器官嘅。因為嗰個控制血壓嗰個神經嗰個中心咧，就係喺嗰個腎附近嘅。咁所以你做呢啲咁樣嘅治療咧，係 lithotripsy 咧，係即係震碎石嘅治療咧，好多時候咧係震壞呢個神經咧，係將你變成一個惡性嘅高血壓。呢頭高血壓咧係唔係普通嗰啲血壓又可以撳得到㗎？好啦，咁當然啦，你震碎咗佢咧，你都係要靠佢自己身體排出嚟啊嘛。咁但係我用同類療法嘅療劑咧，係可以咧幫佢不斷咁排，可能亦都機會咧將嗰啲大嘅石咧慢慢溶翻變到細少少。咁跟住就排出嚟嘅。咁而排嘅過程裏邊咧，唔會話絞痛嘅。即係有嘅時候咧，當然你排，咁當然希望去排咧，咁但係排會可能會好絞痛噶嘛。咁但係如果我用同類療法嘅療劑幫佢排咧，我試過有啲病人咧，佢真係睇到係照到係好多石，咁但係點算好咧？佢又未知道想用開刀方法，咁我就用同類療法嘅療劑俾佢食咯。咁佢就一直咧就係排緊嘅。我點知佢排緊咧？因為成日啲尿嗰度有少少血嘅。即係你驗到，但係你肉眼就睇唔到，即係唔係話多到咁多嘅。咁但係佢又唔覺得自己有排石嗰種痛，即係嗰種絞痛啊嘛。咁即係我同佢療法咧好犀利嘅，佢可以幫你嘅身體咧係自動做身體自己應該排走，即係自己排毒又好，排走啲石啊，排走膽石啊，排走腎石啊，佢自動會可以做到呢樣嘢。咁所以喺肺嗰個肺積塵嗰個咧，其實 Silica 咧都係可以幫你個身體個肺裏面嘅積嗰層咧，係自己慢慢排出嚟。咁佢可能排咗落你嗰個氣管嗰度，支氣管度，慢慢上你氣管，變咗痰嗰度，咁咪吐出嚟咯。即係佢唔會空氣中咁飛翻出嚟嘅，唔會嘅。但係佢一定有液體噶嘛，你個肺一定有液體噶嘛，係咪？咁啲液體有機會咧，慢慢地咧，將啲石咧慢慢掃咗你個喉嚨嗰度食道嗰度，將佢吐翻出嚟。咁所以呢樣嘢咧，即係喺同類療法嘅醫學上咧，一直有呢方面嘅記載嘅嚇。咁但係咧，當然啦，即係喺大部分一般人咧都唔知道，亦都當然呢個病而家都係唔係咁多見嚇。即係喺醫學上咧，喺歷史嘅上我知道咧，係呢種病咧係曾經係好多啲揼石工人所長患嘅職業病嚟嘅。咁但係好啦，咁我哋跟到睇到咧，原來香港咧都有好多呢類嘅病人啦，需要用呢啲物理治療啦，其實可以想下更加好嘅方法。因為始終嗰個如果係想更加嗰個健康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係可以用個同類療法啦，就係唔使一路依靠住一啲嘅物理治療啊啲咩。咁其實佢嗰個物理治療上面嗰度都係用一啲嘅運動嘅儀器啊，或者係一個超聲波嗰啲咁，其實可能都係幫佢哋減輕嗰個嘅痛症啊啲呢方面嘅，咁倒不如咧用一啲更加安全有效嘅方法咧去處理嗰個身體嗰個問題，仲更加理想啦。嗱，我咁多10年嘅同類療法嘅鑽研咗咁耐嘅經驗咧，其實我覺得咧同類療法咧真係係一個寶藏嚟嘅，一個健康嘅寶藏嚟嘅。喺200幾年嚟，全世界第2大嘅醫療，有成數萬嘅好多嘅醫生嘅不同嘅經驗咧，其實我發現咧，其實好多即係大部分嘅問題咧，其實都可以有同類療法嘅療劑幫到。即係我哋即係睇嗰啲病，真係即係唔好話大路嗰啲病咧，即係啲古靈精怪嗰啲咁嘅小毛病症狀咧，有陣時你都唔知道，即係喺醫學上都唔知點對付佢，喺中醫更加有難啲去分析驗證佢都對付佢。但係同類療法咧，即係你俾心機咧，你係基本上係好大機會。你揾到一啲療劑咧，係幫得到。本身嗰個同類療法已經係好博大精深，亦都係可以即係好全面性去照顧我哋身體每一個部分。咁再加埋阿袁醫生嗰個有超過40年嗰個臨床上面嘅經驗啊，只要病人係耐心啲，即係要將你自己本身嗰個感受或者遇到嗰個症狀嗰啲問題咧，好清晰咁講到俾阿袁醫生聽咧，咁其實就喺個寶庫裏邊咧，應該就一定會可以揾到一個適合嘅療劑，幫你哋一路慢慢
拆洋葱咁咧，就可以揾到個根源，或者之後咧，其實可以達到咗咧一個咧藥到病除嗰個嘅功效都可以。咁同埋咧喺糖尿療法咧，我哋有陣時候咧，我哋即係我照你頭先已經提嗰隻剝洋葱，即係好多病咧係有好多層次嘅。係啊，咁我哋嘅喺糖尿療法裏邊咧，我哋個醫療嗰個方法咧係可以分析清楚每個病嘅層次，同埋一層一層剝。咁有陣時候咧，我哋可能剝嘅層次咧係剝得嗰個層次錯咗嘅。譬如有好多係個問題咧係上邊有啲毛病要先去清咗嘅，咁我哋就未清咗上面嗰層咧，就去再處理下一層嗰啲症狀。咁用嘅療劑咧，咁結果咧就發現咧嗰個問題咧係未能夠根治得到。咁亦都有陣時候咧有啲問題咧係上一層嘅症狀清咗咧，但仲要咧係慢慢醫埋下一層嘅。咁呢個亦都要需要時間。咁但係好多病人都唔明白呢個道理啦。咁表面好咗就冇再繼續啦。咁結果咧好多即係一段時間之後咧，嗰個底層嗰個問題咧都仲有翻出嚟。咁所以呢樣嘢咧係即係有陣時候咧係當然啦，好難怪病人，因為佢哋唔知道個醫療係咁樣去做啊，即係佢習慣上之下咧都係表面撳個症狀。但係我哋嘅糖尿療法咧係好深層啲咧，係可以將你嘅身體咧嗰個體質咧係即係搞得越嚟越好嘅。希望你哋可以咧，即係嗱喺早期嘅糖尿療法嘅醫生咧係好長壽。喺當時嘅平均壽命唔高嘅糖尿療法醫生咧80歲。咁原來嗰時可能嘅平均壽命可能50幾嘅。一般個醫生個報道顯示個一般嘅西醫係50幾啊嘛。係啦。咁但係糖尿療法醫生就可以去到80歲。咁哈尼曼89歲。哈尼曼嗰一生係好苦難嘅，俾人無數咁嚟到襲擊佢啊，食條佢啊，係咪？佢係一筆逃難嘅，佢嗰一生唔係簡單嘅，係好坎坷嘅。咁但係就可以造就咗佢發掘到呢個糖尿療法呢個醫療系統出嚟。一個人喎，係一個人喺佢一生之內啊嚇，可以即係可以創立咗，同埋咧係完整咗一個糖尿療法成個醫療系統個制度係個方法，一個人搞掂，呢個真係驚人。好，所以我哋亦都而家好感激袁醫生咧，可以將佢嗰個嘅學知識喺裏邊揾到嘅咧，不斷咁樣求進嘅時候咧，亦都幫我哋咧嘅分享俾我哋嘅聽眾去認識到。咁同埋咧咁多年嚟啦，係咪有好多好叻嗰啲醫生咧，即係將呢個糖尿療法咧係即係發掘啊，同埋即係 perfect 到好好嘅，有好多好嘅資料啦。呢個都係好多年嚟嘅慢慢積。咁但係個基礎咧，哈尼曼咧。係佢一生裏邊咧已經搞好晒，即係知道咧應該點樣做嘅。係咁即係佢整好咗嗰個成個系統之後嘅嘢，係啦個基礎喺度，咁然後跟住咧，所有有心人士就不斷將嗰啲臨床嘅經驗咧收集出嚟，咁樣著書立說之後咧就可以造福嗰個世人，我哋可以享受呢啲嘅成果啦。好啊，咁今日多謝袁醫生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問題，可以打以下呢個電話同袁醫生預約會診，電話號碼係25773798。想查詢翻一啲嘅同類療劑或者健康產品，可以聯絡綠創意健康店，電話號碼係28824848。海外嘅聽眾亦可以透過視頻同袁醫生做一個網上會診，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或者係 WhatsApp 電話64642713預約。如果想重溫翻我哋嘅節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網址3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尋自然療法與你，就可以聽翻我哋嘅節目噶啦。今日唔該晒你袁醫生，拜拜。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於1987年，率先將自然療法、同類療法同埋碗廠水療引進香港。我哋提供各項整全性治療方式，排除體內毒素，增強自身免疫系統，一切盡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電話25773798，網址3w.naturalhealing.com.hk。